係大家好，又係我啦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集我就會做英雄獵人嘅絕招，由於上集因為我時間好緊密啦，而且之前我都就嚟考試，所以我唔可以一次過錄晒所有影片。而我而家已經有空時間啦，我就可以錄晒噶啦。同埋今次同上集會有啲唔同，今次咧除咗呢個打擊之外，仲可以絕招，仲可以覺醒咯。普通話解釋叫覺醒。哎呀！幫手啊！邊個頭抌落地嘅？睇下先啊！好啊！好多人都圍埋一齊打喎，哇！全 yes！喂！打我啊！喂！你呢條友啊！點解會打到上天空㗎？你有跌翻落去耶！哇！安全墜落。呢次我未打出界啊！哇！嗱，呢個就係絕招啦。喂，我都要用絕招啊！睇下先啊！喺度幫手打，我屋企幫手打。喂！邊個啊？哎呀！俾人喂！哎呀！打死咗，呵呵。喂！哎呀！俾打出去啦！衝！哇！掉咗出去啊！呢度邊度啊？哇！好高啊！天堂。係啦！哎呀！嗱，去咗邊啊？坐你嗰度㗎。係咪係？坐你隔離啊？係啊，由於呢個係呢啲機器手臂，我遲啲再錄啦。呢啲機器手臂嗱，一大粒角色就係破壞式機械人啦。喂！點解你即係要用溪流㗎啊？喂！哇！我都嚟一陣先。望！快啲啊！我快啲啊！喂！呢個遊戲啊，
同我一齊。主要目標係嚟啊！諗到點？點解去咗咁嘅？人做咩唔見咗啦？佢做咩俾我當先啦？我冇事。終於有得打啦！喂，又係邊個啊？開流！呢度。喂！打我啫！唔係，佢打弱人。喂！我先佢走啊！呢個係黃金喎，可能。我諗到啦！嘻嘻，黑你唔信啊你！哇！喂呀！喂！原來呢個遊戲好似冇乜網絡同冇乜網絡，佢一樣都係有少少卡嘅。死咗！喂！我絕招啊！我就嚟輸啦！哇！我哋打輸啦！我大佬！哇嚇！輸咗啦！我只好有復活啦。因為啲人係定型先。佢哋啊！喂你點喐都冇用啊！咁都俾你打到，不可思議！嚟啊！入嚟啊！槍都射唔中，搞錯！炸彈都整唔，你點做破壞性機械人㗎？我真頭嚟，槍都射唔中，嚟！而家到我啦，係時候。
嚟啊！嚟啊！咔嚓！唉！任何時間你都係阻唔住我嘅，哈哈哈！喂，唔可以喎！嚟啊！嚟！喂，打乜鬼關鬥啊！臭街！哇塞！喂！哎呀，打輸咗啊！我窿咗啦！喂，又係呢個培根頭！咔嚓！喂，嚟啊！喂，一直喺度揮拳㗎！哎呀，選單，我哋先重新先，哎呀！哎呀！翻正常喎，關咩事啊？嘿，喂啊！我而家，喂，你想致命我啊？真係得意，睇你仲犀唔犀利先，睇你仲威唔威風。拜拜，喂啦，了日。首先重新一下先，先重新。4個字啦。我俾人已經打斷咗。我可以絕招啦！我而家兩條門咯喎。人哋有絕招。喂！反而破壞性機械人強啲。做咩？哎呀，絕招唔到。同埋今日我嘅時間已經差唔多啦。如果想睇我多啲影片嘅話，記得訂閱同留言有關信息。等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